路加福音第23章，耶穌喺希律面前受審。比拉多一聽見就問：呢個人係加利利人嗎？既知道耶穌屬希律所管，比拉多就將佢送到希律嗰度去。嗰時希律正喺耶路撒冷。希律見到耶穌就非常高興，因為聽見過佢嘅事，早就想要見佢，並且指望睇佢行啲神蹟。於是問佢許多嘅話，耶穌卻一言不答。嗰啲祭司長同文士都企喺度竭力控告佢。希律同佢嘅士兵就藐視耶穌，戲弄佢，俾佢穿上華麗嘅衣服，將佢送返比拉多嗰度去。從前希律同比拉多彼此有仇，喺嗰一日竟然成咗朋友。